恒指6月5號，咁一開始就係呢度啦，之後喺呢度上嚟呢度落啦，之後下跌係主導啦，跌金，之後呢度就跌金，呢度跌金，cut 翻日線，之後呢度 form 咗個橫行，咁呢度係有好大機會係中軸啦。咁但係如果咧之前嘅前頂咧係中軸嘅話咧，佢就唔係好中間，所以可能嗰個橫行其實係呢一個。係啦，咁就變咗佢喺翻嗰個均價嗰度。咁之後入翻去1小時圖，咁知道呢個係橫行啦，呢個係前頂啦，呢度係前底啦，升金，呢度升金，咁呢度就打咗嗰陣時呢度個平底錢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最近波段下面使嘅嘢咧，其實係行呢個指標。之後呢度全部跌咁都係穿晒嘅。呢度跌咁，呢度跌咁，係啦，都係升穿晒。咁但係咧，因為經咧，無論呢一個橫行又好啊，定係即係週線圖啊，定係日線圖啊，定係4小時圖都係偏喺上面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當我哋買跌嘅話咧，係一定係個空間同埋優勢一定比較大。即係如果長玩嚟計。
長玩一定橫行嘅頂沽底爭。咁好啦，之後呢少少15分鐘圖，咁就有呢個升撳啦。你見到係呢度跌落嚟，之後呢度升，又係呢個橫行升，橫行之後升，橫行。咁今日開始就係呢一度，咁所以呢都係橫行頂，我自己就會盡量買啲12點之前。9點半、11點，咁係知道上面牛熊係，睇下先，呢度24,000係重貨啦，下面冇乜啦，咁就一定係諗，如果最好個劇本呢，就係先升咗去24,000，之後呢，掂咗呢個跌金，又使咗嚿錢呢，就再買落最好。咁但係佢要上嗰段玩唔玩呢？咁就係睇下本身個性格係進取定保守。因為我就係周線圖、日線圖、4小時圖都係橫行偏頂啦，所以我都會買落去嘅。咁但係未必會買上。咁但係如果洗完任務完成啦，向下嗰個注碼就可能會大啲啦。但係如果未上到去有得落都會做嘅，但係個注碼就會細啲咯。咁呢度一開始095030上咗嚟，之後呢，你會睇到呢度有個結構嘅。之後呢一度呢，又落咗嚟，咁但係佢上都可以係震盪上，咁所以呢一段我就冇好積極去入，反而係睇定點，因為通常反而我自己入到嘅就係9.8或者之後入嗰個勝率係會高啲。咁之後佢呢度係出咗個又升一段啦，之後又漲又升嗰陣，之後呢，好鏟一鏟咗啲線先，費事太花。係，好啊，呢度呢就有個結構仔，佢係穿咗嘅，落翻落嚟，但係上翻嚟，咁即係開局係開橫，之後佢呢度最後一次升咗又穿，都有諗過買，咁但係呢，佢又頂住翻，佢呢度落翻嚟呢，佢冇跌穿呢一個上升個禁區，
佢踩之後呢度又 form 咗一個禁區，之後又升，咁佢落嚟呢，又係3支，但係呢又係頂住呢個禁區，即係佢始終呢都冇破過，去行呢個上行震盪呢度咁樣行，咁其實呢度呢就有個錢啦。之後呢度呢就停一停，升打呢個錢，呢度升打呢個錢，之後呢一度跌，咁呢個就係禁區換手啊，即係呢度升呢度跌，咁同埋呢一度呢係跌穿咗，起碼一關啦，即係佢起碼跌穿咗呢個禁區，但係佢掂翻呢個禁區上，之後上行震盪都係偏向下破，咁唔知破咗係真定係假，所以呢，咁但係又知道上面嗰個係24000嗰度係有個牛熊好大嘅未洗，所以就掛盤618，咁我哋唔做618炒家呢，就喺翻呢條線嗰個禁區底嗰度入。呢個紫色線23864.9，咁咪 hit 咗之後呢一度叫做有一個停頓啦，之後禁區 retest 2次就落埋嚟啦。咁落咗嚟呢就可以推啦。之後呢就落咗嚟，去到呢度我就推咗啦，因為我都會擔心佢震上去呢度行翻成個大橫行，呢兩個禁區頂住，因為佢呢度都算係有個禁區仔嘅。咁佢呢度震上嚟，最尾佢穿咗啦，咁就食啦。咁去到12點就係，咁所以對我自己就係覺得最緊要就係堅持自己嘅睇法啦。而家係所有嘢都橫行偏頂，唔買跌都唔好買升咯。我自己咁，但係呢個就係性格嘅問題，所以阿文就成日叫大家要了解自己。咁好彩近排就係叫做比較了解自己多咗，咁就肯等呢一啲機會咯。咁同埋呢個就算係自己覺得簡單啦，可以重複同埋屬於自己嘅 trade。咁但係呢，之後我晏晝睇過 Discord 咧，都會有人話買咗cancel 咗呢個，因為佢其實係呢度咁樣，呢度係一個橫行，咁呢度掛突破有動能，掛618得唔得呢？咁佢都有嘅，有呢度巨圖突破。咁譬如真係掛咗嘅，佢
因為618嗰個概念係趨勢嘛，咁即係你買緊佢趨勢。如果你喺呢度掛咗嘅話，定係佢喺呢度掛咧？唔知道，可能佢喺呢度掛。佢其實有機會係呢一個橫行緊，因為你喺15分鐘圖嗰度睇咧，其實佢個陰燭咧係破咗呢度少少。咁佢破咧，佢會唔會咁樣直接回測落咧？就未必會，因為你睇翻之前嗰次落咧，呢一個佢都係升啦。佢喺5月21號震到去夜晚，去到22號之後，去到22號先真係破咗，即係可能佢要震翻1日嗰個時間概念，佢上到頂可能震翻1日先。咁所以如果咁快買趨勢咧，我就覺得唔着數。咁佢就唔至乎去到23號先真係呢度穿咗，咁之後先買呢一個618。即係有1個小時圖嘅打破呢一個升級，咁樣打破呢個升級，同埋呢一個係洗咗呢一個。咁今日嗰個頂，其實今日嗰個頂喺1小時圖係未使任何嘢，反而佢 form 咗個平頂添。咁所以如果喺即使嚟計打完一段咧，可能呢個橫行1比1就係任務完成，佢會上翻嚟，就係想聽日或者後日衝上去洗完個頂先再落翻嚟。同埋暫時最近嗰個2B，頭先一開始話咧，最近 2B 其實喺下面，所以佢今次係第一次破呢一度呢一個升級，但係破完佢係打破咗之後，佢都係行橫行，所以佢就唔足以觸發一個趨勢。而上邊係好大嚿錢未打啦，有呢個平頂錢啦，有牛熊嗰個錢啦，但牛熊可以轉，所以係配合。咁變咗咁樣買618，長玩就未必贏咯，因為嗰個股仔係有嘢未使。咁如果你話上面出咗個2B 洗完，即係大概係可能咁樣洗咗之後落翻嚟，再買呢一度，或者買即係咁樣，或者買呢一度落，咁反而就值得做。咁而家就係未有呢一嚿嘢，未使到任何嘢，咁所以個動能最多就會方橫，因為艾文第10堂話平 M 低 M 同洗 MW 嗰度話過，洗咧先係會容易觸發趨勢個機率較大，平同埋高低 W 咧嗰個出橫行個機會較大，咁所以就要保守啲咯。希望幫到嗰個同學仔啦〜